呢首叫做詩咧，就係連太咧嗰本書咧就有記載㗎。咁我突然間睇開咧都覺得是好，咁我就寫出嚟。咁啊，就話咧人生在世鬧時多，即係我哋喺現今嘅社會嚟講咧，就總之覺得時間唔夠啦。總之嗰咧下段時間少咗個鐘咧，個牛聲㗎。啊，哪有閒情度短長？邊度有心機嚟計呢個呢樣啊啱啲，呢樣啲或者呢間TNT嗰啲菜又同邊間嚟比邊個平啲咧？邊度有時間嚟諗啊？係嘛？咁寬懷面對千般事，一個人咧個胸懷寬闊啲，對任何事情都唔理，留下心靈一抹香。咁一抹香啊！一抹一拿都得一抹一抹啦嚇，一抹啦，因為唔着咧，唔該你出嚟解釋啊。就係啦，呢啲叫白話嚟嘅，個個都一抹香嚇，一抹香，天人合一。今次咧就天人合一同埋海納百川咧，我先都寫過，係直論。今次咧就第一次寫橫嘅。咁呢兩個點解咁普通，我又寫出嚟咧？因為咧，我哋一般咧，即係如果學書法嘅人咧，如果有朋友話，唉，送一張你嘅墨寶俾我啦，咁最好咧就咧句詞咧天人合一，人人都開心啊！海納百川送俾人，又好開心啊！海納百川係咪厚德載物？做生意啊？厚德載物咧，嗰啲咧就要有啲文化，你先會送俾佢啊。咁嘅時候咧，上善若水咧就冇所謂，個個都可以接受就係咁。咁咧呢個字咧就冇乜特色啊！我哋睇嘅時候咧，因為天人合一嗰幾個字好簡單，但係趁你翻嚟咧就。即係寫書法嘅人咧，好少咁攞出嚟。但係啲字就簡單。你係咪專登個合字寫大啲咧？周語上嚟咧就唔容易嘅。咁咧而家嗱，天人就容易啊，合一嗰一字咧同埋呢個咧連埋一齊咧，就睇落去咧真係要順先得。所以咧嗰個咧要練一練咧，就唔係書法，就係練下嗰個格局。我提意見。咁咧。你見到啦，嗰個詞咧又簡單，但係好多時候咧睇唔到呢個詞，比較難寫，即係唔係難寫，係比較難就呢個海納百川咧就容易啦。咁咧因為咧啲字咧就四正正，距離又一樣嚇。咁海納百川，個歡字咧為歡幾何，啱啱佢嗰個收音機聽。唔係嗰個咩嗰碌咁啊，佢有個呢個電腦嗰啲嘢㗎，咁個歡字未寫過都好啊，咁歡意啊咁。個歡字咧，接哥咧就再要大啲都得啊，或者以後咧我咧攞支大筆，攞張大字嚟寫俾大家睇，寫大字啊，因為咧我咧就寫大字係幾好㗎。係實事求是嚇，呢樣第二樣唔講，即係我咧一般咧寫6尺，比較大啲。成個人咁啊，即係寫慣咗。咁就而家一般咧寫嗰啲字咧就，我啲係攞支細筆字嘅啫，未攞大筆嚟寫。唐詩咧就有兩首涼州詞一首咧就唐朝嘅王之渙，一首咧就係杜牧嘅呢個琵琶馬上催咁都係叫涼州詞。咁其中咧呢首咧就比較出名啲嘅。王
黃河遠上白雲間，即係話咧，嗰個黃河咧，我哋喺河嗰度咧睇落去一條長河之後咧，無邊無盡，好似喺嗰個上天嘅白雲嗰度落嚟咁。即係我哋咧睇見嗰個河流嘅長河，我哋經常都會睇得到，似得係從天上過來嘅咁。啊，個源頭係咁。啊，一片孤城萬仞山，係正涼州嘅，即係呢個地方咧，姜達嘅地方咧，就咧係千山萬野咧，係一個城市，好孤立喺度。但係咧，佢表現出咧嗰個城鎮之中咧，就附近咧有千山萬別，都係咧雖然荒涼，但係咧就個景色咧就好壯觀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姜笛個姜字咧就係我哋食姜嘅姜，個姜字咧我查個字典就特別要查一查，咪低寫錯咗。個姜字咧就係姜笛，就係個姜。有冇一點㗎，老師？冇一點。冇嘅。但係咧好多字咧，佢查出嚟就好多人寫一點嘅。但係咧就實際上咧，呢個標準字咧就冇掂嘅。今次我就真係唔想識，教錯你啦，就認真留意啦。你哋再睇下係咪？啊，姜笛係一個地方，何須遠洋流？啊，即係話咧，你唔使啊，呢個今日環境之後咧，你睇到之後咧就覺得好開心啊！睇你即係咧話咧，你唔使同嗰啲咁青春嘅楊柳樹嚟比例咧咁啊！春風不到玉門關，雖然我哋嗰個地方咧就講到咧比較荒涼偏遠啊，唔嚟到玉門關嘅啊！玉門關咧就係我哋咧就長城個關口之後咧，一出咗玉門之後咧，就係荒野，即係我哋舊時講咧，即係蠻族嘅地方啦咁，啊就比較偏僻收入。其實咧，今天嚟講咧，我哋所謂偏野嘅地方係新疆啊、內蒙啊嗰啲地方，我去到咧真係而家靚到咧真係好靚。有時間你哋去啊，特別係內蒙啲非常之漂亮。咁咧嗰個黃之款咧就好出名嘅。啊！佢寫嗰首詩咧，喺我哋寫學堂詩嘅都應該讀過嚇，就係咁。今次咧，嗰對聯又有一個風字，又有一個花字，啊，又有一個金字，嗰啲字咧有一個餘字，嗰啲字咧大家都有個水字，個水字咧我都唔掂。啱個字花水係啊，花水。空潭碧水聲如入谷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平常咧聽見嘅聲音咧，嗰海浪聲音咧，好似奏樂咁啊，靜心嚟聽下。即係咧其實咧有個好地方，我哋嗰度去機場咧，去到嗰邊嗰度咧，就好多個公園嘅，我同佢兩個差唔多啲時候。哎呦啦！雨點無花散似金，但係有啲有個點。金咧即係落雨。但係佢呢個冇點，但係有啲係冇點。一塊塊嘅葉一跌咗落嚟咧，就好似黃金咁，就冇話黃黃嗰首詩咁誇張。啊，呢個咧滿城盡是黃金甲啊！即係高手咧就誇張啲啊，有二塊紅頭啲，呢個咧就好似金咁啫啊，即係好柔和啊，冇講得咁，冇講得黃黃嘅嘛啊，對到出嚟咁嘅白啊個曬啊滿城盡是黃金甲，就係咁嘅意思啊，就冇咁講。老師啊，個散字咧下底係個月喎，唔係日喎。邊個？個山山啊！下邊係散似金啊，最尾嗰度啊！